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會講多少少 mole concept 入面 calculation 嘅問題嘅。咁其實我哋計 mole concept 咧，我哋如果見啲問題咧，其實十居其我哋都要寫一條 chemical reaction 出嚟啦。咁假設而家有條 chemical reaction AX 加 BY 就會變 C2Z 啦。咁其實如果喺左手邊嗰啲 reactant 咧真係 satisfy 到 A 同 B 嘅 ratio 嘅話咧，右手邊2Z 咧一定要 satisfy 翻 C 個 ratio 嘅。咁樣即係點咧？咁俾個例子大家睇下。咁假設咧，如果而家有個咁嘅 reaction，X 加 2Y 係去到3個2Z嘅。咁而如果X 我哋話佢係3 mole 啦，咁而 Y 我哋話佢係6 mole 啦。咁如果咁樣嘅話咧，2Z 咧出嚟咧一定咧要係 in terms of X 同埋 Y。佢哋原本個 ratio 嘅，咁一個3:6，咁原本咧我哋 formula 見到係1:2:3嘅話咧，咁所以2Z咧應該出嚟咧要出到咧係3 mole 乘翻3嘅，咁所以係要出到9 mole 咁多2Z嘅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個都幾重要嘅 concept 嘅，當我哋如果係計mole concept 嘅問題咁我哋睇一睇下邊嗰隻 example，睇下大家有冇問題而家個問題係咁嘅 ，find the mass of KCl 同埋 O2 released。當24.5 gram of KClO3 is heated，it is assumed that 100% decomposition of heat。跟住俾翻當中牽涉嗰啲 element 嘅 molar mass 啦，分別係 K 啦、Cl 啦同埋 O。咁今日做呢個問題咧，大家係要記3個 step 啦。咁第一個 step，大家要知道其實而家 chemical reaction 做緊咩先。佢個問題就話咧 KClO3 咧，佢係 heat 咗佢，之後就放 KCl 同 O2 啦。咁所以我哋當然首先要寫翻佢條 chemical reaction 出嚟先啦。KClO3 係啦，燒一燒佢變 KCl 同埋 O2。咁呢個時候我哋要 balance equation 啦。咁其實如果 balance 呢條 equation 就唔難嘅咁我哋多數咧都會喺 O 去入手先嘅咁右手邊咧而家 O 咧係2粒，左手邊係3粒。咁其實呢個時候我哋就揾佢嘅 LCM 最小公倍數。咁樣揾之後咧，大家會知道其實 LCM 咧係6嚟嘅。咁如果咁咧，咁右手邊要補個3俾佢，左手邊補翻個2俾佢。咁樣咧 number of 個 O 咧就會一樣啦。咁但係而家咧 K 同 Cl 咧同埋左手邊嘅 K 同 Cl 咧數目係唔同嘅，咁所以我哋要補翻個2俾佢。咁而 under 而家呢條 equation 咧，其實講緊咩咧？就話有2 mole 嘅 KClO3 嘅時候咧，佢可以放到2 mole 嘅 KCl 啦，同埋3 mole 嘅 O2。值得一提嘅咧就係咧，佢如果題目咧，如果咧呢度咧，就算係寫 oxygen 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咧有個 sense 會寫翻個 O2 出嚟嘅，因為喺 natural state 嘅話咧 ，oxygen 係唔可以獨立形成嘅，佢一定要 form 到一啲比較穩定嘅 compound 啦。咁呢比較穩定嘅 compound 咧，咁係 O2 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繼續做落去啦。咁我哋之後咧要知道嗰樣嘢咧，就係究竟有幾多 number of mole 啦？究竟我哋要喺題目見到。咁我哋嘅個題目呢度講有24.5 gram 嘅 KClO3 啊嘛，係啦，咁所以 number of mole of KClO3 係幾多咧？24.5 gram 除翻佢嘅 molar mass 咁即係39啦，加翻 Cl 一個啦，35.5啦，加翻3乘翻16，咁所以咧個答案咧就會係0.2嘅。咁by呢個 ratio 咧，你知道如果佢係0.2嘅話咧，出嚟都會係0.2啦。跟住有幾多 O2 咧？就係0.2乘翻3除2即係原來咧佢會放翻0.3個 mole 咁多嘅 O2 出嚟嘅。咁好啦，咁究竟 release 咗幾多 KCl 同 O2 咧？係mass of KCl 咧就會係0.2 mole 啦，乘翻呢個佢嘅 molar mass 啦，咁就係呢個39加翻35.5。撳翻計數機，答案就14.9 gram 啦。咁 mass of O2 啦，跟住就係
係啦。咁就係0.3乘翻16乘2啦，因為而家佢有2粒 O 啊嘛。咁跟住所以個答案呢，就係9.6 gram 啦。